友仔，你係平時攞到手嘅喺店鋪嗰度買得到嘅，係咪呢啲？係咪呢種黃黃白白嘅？但係我哋嘅黃芪唔同嘅喎，我哋啲黃芪全部都係暗色嘅喎。你睇到未啊？我哋啲黃芪嘅皂金已經出晒嚟啦，呢個係野生嘅黃芪啊。冇錯。你買到翻去唔香嘅就算數，因為我聽日我就唔賣黃芪。因為我哋平時嘅我賣晒呢袋黃芪，冇錯，呢度只有100斤，係即係100份，係只有100份。而家已經賣咗23份啦，係賣咗23份啦，咁就剩翻77份。因為我哋嘅黃芪咧，我哋呢個係真係吸收我哋嘅天地精華，天地日月精華。你睇清楚啊！呢啲只需要2年嘅時間，2年嘅時間就可以攞出嚟啦。而且同埋咧，你係咪見到佢好瘦弱？但係我哋嗰啲咧，全部係，而且佢係斜切嘅喎。佢係斜切，好似臘腸咁樣斜切，但係我哋呢啲全部都係原切嘅。你睇清楚，我哋係原切㗎。係。然之後咧，佢好老㗎啦，好老身㗎啦。我哋今批嘅黃芪好老身啊嗱，已經有呢啲窿㗎啦。係啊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嘅黃芪金皂啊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皂金啊嗱。冇錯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因為即係話我哋真係可以起到藥某用嘅東西嚟嘅。冇錯，因為佢呢啲咧已經係用咗5到6年嘅時間先可以出到咁樣㗎。5到6年先至有咁靚㗎，而且佢係野㗎。佢係野㗎，你自己睇清楚啊。係。你泡戚。你提氣，你煲湯，特別係而家入冬嘅煲茶，你平時直接煲茶，你自己焗茶飲都得。剩翻70份。剩翻70份，咁你哋自己揸緊時間，因為呢個黃芪咧真係非常之靚啊！你睇下呢啲色水，有啲係穿晒窿啊！嗱，穿窿嘅唔係話佢差，係因為佢年份夠，先至出現到呢啲咁樣嘅情況啊！明唔明？你睇下，哇！全部成支嚟嘅，全部都係靚黃芪嚟嘅。冇錯。剩翻幾份啊？好嘅，張女士，你幫我睇睇。剩翻66份，咁你哋自己揸緊時間啦，因為黃芪就得咁多就咁多啦。就得咁多啦，我哋平時好少有嘅，有咩作用啊？提氣咯，調氣唔順咯。仲有咧，經常好似我咁樣咧，氣虛啦、乏力啦。你咪直接讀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免疫低啦，好似我哋啲熟厚啲乜嘢啦，唔係嚿都咁樣噶，唔係剩翻48份。肯定唔會嚿都係咁啦，嗱，大家都睇到。小朋友幾歲開始食得啊？你3、4歲開始食輔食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前2日拍嘢收到，係咪呢種？係呢種嚟噶，冇錯，係呢種嚟噶，但係個數量唔多啦，就得呢包啦，好難先至揾得到。剩翻47份。剩翻47份啦。係啊，一下子啲朋友仔已經落咗單啦，因為呢個黃芪真係靚。你哋平時嗱，我先同你講下，你哋平時攞到手嘅係咪呢啲斜切嘅呢啲咁樣嘅幼弱嘅黃芪？咁呢啲黃芪嘅話咧，佢只需要種植2年，佢喺大棚嗰度種植2年就 OK 啦。而且同埋你睇到佢嘅大細非常之均勻。點解？因為佢同一時間落，同一時間收，所以咧佢會非常之均勻。但係你會發現佢係黃黃白白冇色水，但係我哋呢啲咧全部都係非常之暗色，佢已經出晒皂金啦。因為呢啲已經經過5到6年，我哋嘅哪吒佢懷胎都只需要係喺我哋嘅肚裏邊3年半啊。3年零6個月。阿三家姐話早幾日嗰啲同啊，就係呢啲，就係呢批貨賣剩咁多啦。冇錯，啱啱開嘅呢包。係冇錯，而且但係1份有1斤重啊。但係我哋呢個唔單止唔需要喺個肚啊，我哋係吸收日月嘅精華，跟住已經係5到6年啦。你咩？你睇睇我包嘢啦，你睇睇啦，我哋呢一包係1包嚟嘅，咁大包。1包就咁大包啦。1包嚟嘅就咁大包，飲到你真係乜嘢啊？輕飄啊！飄嘛係啊飄。嗱你自己睇睇，一啲咁靚嘅咁老身嘅黃芪你唔買，你覺得呢啲係靚嘅？有啲人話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買呢啲都要？你捉住我上多個福袋先。買呢啲都要70蚊1斤啦，買呢啲要70蚊70-80蚊1斤啦。咁我呢啲我先至賣70蚊，你話我抵唔抵？抵。你有香港嘅人，你買唔到噶啦。如果你冇集運嘅，你點解唔買呢啲嘢咧？你點解唔要咧？啱唔啱？剩翻20單。係，剩翻20單就我唔係吹水㗎，屌！係，咁我哋黃芪嘅話咧就得1袋就1袋啊，咁我哋出晒嘅話就係咁多啦。咁所以咧你哋揸緊時間，呢啲黃芪嗱我哋隨便，唔係話表面先係咁啊，我哋揩下裏邊啊，揩下裏邊嘅。你唔係揩啦，咪咁多人揩。我哋揩下裏邊嘅嗱，下邊嗰啲都係咁樣嘅啦，都係咁靚噶。所以你哋可以放心，全部你攞嚟煲水提氣啊，特別係老人家啊，調氣唔順啊。好嘅，前頭更幸福，冇問題。呢啲好抵食嘅，60幾蚊1斤喎，大佬。冇錯。1斤啊，呢啲係1兩啊。呢啲你一睇就知啦，你哋平時經常攞到嘅。冇呢啲味嘅。我哋唔係呢種貨啊，我哋唔係呢種貨。冇㗎，你食起嚟就有一陣嘅天然嘅藥材味。呢啲全部都好似斜切嘅，好似臘腸咁。呢啲就係天然嘅藥材味。冇錯。天然嘅藥材味就係咁樣啦。佢甘甜嘅。冇錯，你煲出嚟嘅話咧。你食咗1年幾啦？你買黃芪靚，有冇人買過？有人買過嘅打個1。係。你買過真嘢？呢個真係好嘢嘅，因為你哋自己買過翻去對比過，冇對比冇傷害，買過翻去你就知道邊度嘅係更加好。買過嘅可以打個1㗎。而且同埋69蚊9一斤，69蚊9一斤，非常之抵。你市面上面嘅價錢買到你。櫻桃姐佢話買過3次啦。如果條氣唔好嘅，你話想食天然嘅黃芪嘅，冇打農藥嘅野生嘅黃芪嘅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呢一款黃芪。係冇錯。係因為呢黃芪所有嘅珠江三角洲嘅人，廣東人佢都知道乜嘢係黃芪嘅。冇錯，黃芪嘅話我哋大家都已經知道相當明白，而且同埋黃芪亦都妹姐話拍咗5次，係咪？係黃芪亦都叫北芪，點解有黃芪有北芪咧？北方嘅叫北芪，我哋南方嘅叫黃芪。有咩好話俾人哋知？我哋南方叫黃芪啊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嗰啲免疫力低嘅，我哋嘅氣虛唔好嘅呢啲朋友仔，你哋都可以，包括你哋嘅熟厚嘅朋友仔，你哋都可以去啊。嗱，我哋黃芪咧係微甘溫、歸脾、歸肺，對個肺仔啊，特別係我哋個肺仔係非常之好噶，特別係我哋個肺仔節啊點樣嘅，剩翻17份，冇錯。
17份吓，17份，你哋自己睇清楚。剩翻12份啦。12份。剩翻12份啦。冇見過呢種啊，咁你一定要買翻去試下啦。係啊，所以你一定要試下，因為你哋平時你哋攞到嘅，你哋都係呢種黃旗嘅啫。你哋買嘅係咪呢一種？你平時都係呢種嘅啫。你話20幾蚊一罐就係咁多。冇錯。30蚊一罐嘅，你哋喺藥材鋪嘅就係呢啲啦。就係呢啲，但係我哋而家我係69.9，我哋俾到你一大袋，一大袋啊！我哋連個乜嘢都慳翻啦，連個膠罐啲錢我哋都唔賺你嘅。直接一大袋69.9。攞俾你哋，你話好唔好？一斤啊！你到手就係一斤，一斤就係咁大袋啦。剩翻6份。6份。冇錯。5份。5份。佢呢啲都係長噶，佢北芪黃芪都係長噶，但係咧佢都係截開晒一支支嘅啫。4份。4份啊。係。3份。3份。3份啊。係。2份。2份啊。自己睇住咯喎，而家唔買到時候又要等一段時間，冇錯。你買嘅你可以買1斤，小朋友你煲湯嘅佢可以食噶，煲湯嘅可以食啊。剩翻1份，剩翻1份啊嗱。咁我同你講，呢個朋友仔話拍咗嘅，冇咗嘅嗱。咁我同你哋講，阿梁仔，你哋有嗱，我希望我俾20分鐘你哋未拍嘅，你拍咗佢哋有20分鐘，唔係20秒，係。未埋單嘅，我要踢單噶啦！你睇下你有冇人要，冇人要嘅，我空咗個，我聽日先至賣。冇錯，你快啲覆我咯！焗水飲係非常之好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轉海外3個星期會唔會發霉啊？乾嘅就唔會發霉嘅。你抽真空啊，叫人抽真空啊！嗱，呢個 Anita 話留1份俾佢，已經微咗你啦嗱。好嘅。冇啦，你想要都冇啊！佢而家剩翻3份嘅，我叫佢踢單嘅啫，唔係叫20秒，叫佢踢單啊，唔係3份啊，有幾份啊？我睇下，有4份。你哋想要海參嘅？3份係退咗本，有7。